其實你話冇 concept car 呢個的確係冇必要有 concept car，因為佢個 concept car 就喺幾十年前嘅鳩 wing cross plan V8 嘅力量，啲鬼佬叫做 potato 啊呢聲叫 potato 係啊，咕嚕咕嚕咕嚕。公關宣傳咧就絕對唔會咁講，因為講咧好多人會唔會喂咁你真係偷工減料啫，整薄個車身啫係咪啊？紙皮咁啊係咪啊？我聽聞啊，我好多人買咗之後成日唔敢用，因為佢覺得有啲地方，哎呀呢啲地方啲路唔夠闊，我不如唔好揸啦。久而久之啊，不如賣咗佢。今日我哋又試一啲腰椎測試嘅車輛啦，就係上落車好困難嘅一款車。咁啊，當然要測試嘅就係首先要測試下龍 Sir 先啦。咦嚟咯喎！龍 Sir 上落車痛唔痛苦啊？都容易喎呢個。我又睇下你點上落先。但係今日我哋遊下車河啊，我哋好耐冇去港島區啊。好啊，不如去下石澳中環啦。哇！去下中環睇下捉唔捉到眼球啊？應該會有啦。真係？咁啊測試下啦。好，港島區你唔熟路，不如等我揸。好啊。證明你嘅腰椎仲係好健康嘅。掌上壓咁樣。好啦，咁我哋上車咯。好。龍 Sir，我哋今次試嘅車咧就唔算好舊啦，應該係10年開始就生產交俾客㗎啦。但係當其時出，你有冇留意呢部車咧？我有啊，俾佢吸引就係個外形啦。點解突然之間會有啲咁復古嘅樣啦？係喎，我都估唔到嘅其實，因為發展 SLS 呢個 project 都幾神秘下嘅。呢架車就冇出過任何 concept car 之下咧，2009年就突然間就喺 Brandon Motor Show 出現，據聞好似係 Hamilton 揸出嚟嘅添。咁大家一見到就眼前一亮。即係其實你話冇 concept car 呢個的確係冇必要有 concept car，因為佢個 concept car 就喺幾十年前嘅鳩 wing。係，不過好得意喎，即係設計呢架車嘅主設計師啊，其實係一個好後生嘅人嚟，叫 Mark Featherstone 啊。特別係歐洲廠咧，一個新嘅 concept 要做嘅時候咧，佢就會派個要求俾啲設計師，就分咗好多個小組一齊做。後尾就由呢一位阿 Mark 咧就贏出咗個設計嘅，因為佢個組圖一出嚟嘅時候，啲管理層都覺得哇，呢個咪就係 SL 咯。呢架車可以睇得出係 Benz 收購晒 AMG 之後都幾落本想做嘅全新車嚟嘅，因為 SLS 真係 AMG 第一部由佢哋一手一腳做嘅車嚟嘅。呢架車嘅正式車名其實係叫 Mercedes-Benz SLS AMG， 大家有冇留意後期係叫咗 Mercedes AMG SLS？ 呢個同佢哋車廠歷史有啲關係嘅。喺呢度亦都簡單講一講 AMG 嘅歷史啦。其實 AMG 係3個字。A 同 M 係2個創辦人嘅名 ，G 係個地方名。原本呢2位仁兄咧都喺 Mercedes 裏邊做賽車引擎嘅研發嘅，但係喺1955年，平治喺勒芒發生咗一個嚴重嘅意外，造成幾十名嘅觀眾死亡。自此，平治就退出晒所有一線嘅賽車啦。而呢2位仁兄咧就走咗出嚟，創立咗 AMG 呢間改裝廠，喺1967年開張，專門係改平治嘅汽車嘅。大家最有印象，而又係 AMG 最出名嘅，當然係 Rapide 300 SCL 6.8啦。喺1999年，平治收購咗 AMG 51% 股權，當其時都仲係叫 Mercedes-Benz 乜乜乜，原來跟住 AMG 嘅。但係去到2005年全面收購咗 AMG 之後，車廠亦正式將 AMG 嘅廠名改為 Mercedes AMG 啦。你都知道，我成日都話我自己本人對於設計啊、美學啊，完全係門外漢啦。但係我對於汽車嘅歷史文化咧，都係一個愛好者嚟。啊，好多人都冇留意嘅。其實咧，係呢架車雖然係短短5年啊，銷量亦都唔多，但係佢係影響咗往後10幾年 Benz 外形嘅風格。15年之後嘅 Benz，無論你 C Class 或者係嗰架 S Class 啊，或者係嗰架 E Class 啊，你睇下嗰個腰線咧，前向後咧係向下耷嘅。60、70年代開始咧，每一間車廠嘅腰線咧，都係由車頭去到車尾咧係往上拉嘅，佢得到一個咧
速度啊、衝刺嘅感覺。係啊，俯伏嘅感覺，係啦。曲線由上向下拉咧，呢啲係60年代個車頭個巨型沙板拋出嚟嗰條線條嚟嘅，已經幾十年冇人用過。我記得當時就因為呢件事咧，我就喺你嗰本書嗰度咧寫個專欄，講開話，如果你係一個設計師，你又諗唔到咩 idea 嘅話咧，江郎才盡咧，我就建議你去汽車博物館度行個圈，出嚟你就會諗到啲嘢。瞓2晚就 OK 嘅。佢又唔係完全係抄晒古仔嗰種嘅線條，但係你又隱約見到係啲古典嘅味道。就算個勾翼，其實你都知啦，300 SL 個勾翼係純 mechanical 嘅原因先要咁做嘅啫嘛，就唔係話我想靚。但係呢架唔係，呢架其中一個任務就係保留個勾翼，都幾頭痛㗎。要做呢個勾翼，其實我聽聞咧，車廠曾經考慮過咧係電動嘅，但係因為重量係一個原因啦，另外就係好多啲安全嘅問題又係一個原因啦，結果就係手動咯。如果講古仔咧，呢架車最強烈嘅古仔咧就係個比例啦。個車頭係長得好交關，好交關。你都知道喺好耐之前啲 engine 都全部都係直列 engine 噶嘛，直6直8啦嚇都有嘅。個車頭有咁長得咁長，咁所以咧長車頭咧唔係到咗今天認為係古仔喎。就算60年代咧嗰啲人做嘅小跑車咧，佢都要做咁長嘅車頭㗎，佢都要跟翻1930幾年嘅古仔嘅，因為呢個真係佢認為係呢個玄門正宗嚟嘅。其實你諗下，佢成部 engine 係擠咗喺個前軸嘅後邊㗎嘛，前面好多位，就係真係為咗長車頭嗰個比例而做到咁嘅設計嘅。不過我欣賞佢咧就係個車尾好短啊，個比例係好誇張地長得好緊要，短得好緊要，同埋好扁平嘅，成個感覺。有一個特點咧，就係呢個波箱擠咗喺後軸㗎嘛，即係呢個亦都係好多年冇見過 Benz 嘅 production car 係咁嘅理由。其中一個講法就話佢係專登即係後邊想做後邊重啲嘅，係冇錯。佢而家係前同後係應該係53、47咁，即係好接近50-50嘅。係有乜好處咧？如果前面太重就的確難轉彎嘅。係。咁當然呢個係始終係 FR 嚟嘅，你嗰個旋轉慣性係同中置係冇得比嘅。但係好奇怪就係根本上 Benz 特登做呢架車咧，佢係唔刻意追求中置嗰種旋轉反應嘅。佢係特登保留呢種古仔，但係咧亦都要追得上現代車嘅格鬥性能㗎，係咪啊？你要同人哋砌㗎嘛，咁所以咧 FR 之餘咧，佢就做出呢啲重量嘅調動啦。我哋試下重少少有睇下有幾響啊！AMG 嘅聲音啊 ，AMG 就係嗰個聲音㗎。Crossplan V8 嘅力量，啲鬼佬叫做 potato 啊啲聲，potato 係啊，咕嚕咕嚕咕嚕，係啊，佢呢啲聲係好特別，真係叫咕嚕咕嚕咁嘅聲嘅。呢架車咧，你可能會抱怨咁貴嘅車，點解好多嘢都冇自動咧？一則佢係要確保呢架車有足夠嘅性能，咁先至叫做 SLS。第二咧，佢又要滿足翻位買嘅車都係 Benz 嘅客人。咁對於豪華舒適感覺咧，有一定嘅要求。但係歸根究底就係重量呢個字咧，佢一定要好小心處理。即係冇必要嘅，你加落去，其實嗰啲相對呢個車價嚟講唔係咩嘢嚟嘅，但係就個重量就喺度。係。喂，呢架車咁犀利喎，6000幾 cc 咁嘅性能，個重量只不過係幾多啊？係1600幾公斤。即係其實真係佢個重量係控制得好低嘅。都係㗎，你見佢有好多嘅嘢咧，都係好刻意。唔好搞到咁重嘅，成架車嘅 body on weight 即係拆晒啲嘢，淨係得個殼，其實係241公斤啊！其實都輕㗎，因為架車都唔係細部嘅。咁仲有佢個傳動軸，即係呢條濕啊，都係碳纖嘅。佢係通心碳纖嘅驅動軸啦。外邊就包咗個鋁嘅 top tube 啊，一個扭力管啦。好多人咧都唔明白扭力管呢個要嚟做咩嘢？我正想叫你講下，點解要套條管上去咧？嗱，如果我代表官方 Benz 咧，我就會話嗱，扭力管呢樣嘢咧就可以增強呢個操控性啦，將個 engine 前後連結擺一齊啦，個反應又好多啦，嗰個後軸嗰個位移又會少咗好多啦，之類嘅。即係呢個係啱嘅，係係一部分嚟嘅。另外一部分就係用咗 top tube，我好多嘢可以減料，嗱唔係為慳錢啊，係為咗減重。係，因為如果唔係條 top tube 嘅話，我個後轆轉動，個轆一轉，佢黐住地下噶嘛，就梗係嗰條軸啦。係啊。好啦，你個轆同埋條軸
係懸掛系統連住個車身啊嘛。係啊，咁然之後個車身再往前推到去前邊嘅懸掛系統就拱翻喐個 engine，即係成個咁樣推法嘅話，你咁大力量，你要支持一個咁樣嘅推力嘅話，你咪要成個車身要做得硬淨咗咯。係。所以講得衰啲就係我用咗 Top Tube，其實好多嘢係可以唔需要做得咁硬淨，但係公關宣傳咧就絕對唔會咁講，因為講咧好多人會唔會喂咁你真係偷工減料啫，整薄個車身啫係咪啊？紙皮咁啊，係咪啊？呢個就係一啲即係工程師嘅諗法，同一啲咧市場部嘅人咧，大家佢一定要互相配合，如果唔係咧就會講錯嘢。但係我哋咧作為一個汽車傳媒人咧，我哋係應該將成個事情咧係多方面咁交代出嚟。其實好多嘅好高性能嘅車都係用 Top Tube 嘅。係啦，啊，咁亦都可能係因為咁咧，成架車咧引擎、波箱、後續連個 Top Tube，其實得4個點連住嗰個 Space Frame 嘅。係啦，啊，因為佢夠強啦嘛已經。係啦，所以你見到個懸掛系統咧，佢都係用最有效，但係又最簡單嘅前後雙搖臂。係。哇，龍 Sir 好多人喎，係咪真係好多人會嚟影相咧？係啊，我哋排隊買雪糕就。不如排隊買雪糕咯，我哋都，我哋都參與埋一份。如果有一日咧，呢架車平到我可以買得起二手嘅話咧，第一件事我會將呢幾支油壓咧，我會改去做摩打式。不過亞洲人係有啲頭痛嘅，即係冇咁高大嘅身形咧。誒，另外一個故事就係呢架車，我當年試嘅時候，我冚過2次頭嘅。係啊，因為好容易嘅啫嘛，你咁樣，建議戴頭盔啊！好容易冚到嘅。但係咧，我話你聽啊，其實我第一眼見到呢部車當年咧，啊，我第一個諗起咧 Toyota Sports 88呢度係一模一樣樣。哦，咁呢個樣你冇睇小佢喎，後來咧萬事得個 ND 咧，嗰個硬頂咧都係學呢個樣嘅。係。咁所以咧，你話佢樣係咪復古咧？係復古到不得了。都好靚，亦都因為呢道門好多人買，但係我聽聞亦都因為呢道門好多人又賣翻出去，因為上落車咧好多人係搞唔掂，同埋好多時候你停車位香港特別係香港係有啲頭痛嘅。通常我失望啊，冇人嚟睇喎。你覺得個歐翼唔吸引？係咯，正常啊！你睇下今時今日嗰啲國產車，哇！再古靈精怪都仲有啦，乜亦都有啊。係啊，呢啲唔算得咩嘢啦。太可惜啦！喂，咁我哋而家入石澳噶咯。等我試下，好食好玩啊！好啊，再上車我哋。哎呀，喂，真係右手好啲喎。係啊，終於有個拖喼拍影我哋啦。大家可能唔知道咧，呢副 M159嘅機器咧係得呢架車用嘅，即係當然佢嘅基礎係由 M156嚟啦。總之你叫得63嘅 CES 啊，都係嗰副嚟㗎啦。仲有就係呢副計咧，其實係到而家仲係用緊喺 AMG GT3 嘅賽車裏邊嘅，就唔係用嗰副4.0 V8 Twin Turbo 嘅。呢部機器相比我哋揸慣嗰啲Benz 嘅63機器咧，佢個中高轉嘅表現咧係脫胎換骨嘅。咁咧3000零轉之後咧，就聽到啲聲開始響亮啊嚟料啦，但係真正嘅力量咧喺5000轉之後嘅。咁如果你大家揸慣 Turbo 車咧，你可能覺得點解要等咁耐啊？嗱，值得等嘅。佢同 Turbo 車嗰個中段強橫扭力咧係唔同嘅，去到高轉之後嗰個燒雲食骨咧，唔係 Turbo 車可以比擬嘅。所以點解 Benz 一路都仲要攬住呢一部自然吸氣嘅6.3咧？因為的確係有引人入勝之處嘅。頭先我哋一路喺市區塞隧道咁樣過嚟啦，仲覺得呢部車已經就係一部平時我哋揸開啲63機器差唔多嘅。佢喺3000轉以下嘅表現咧，其實真係差唔多啊！但係3000轉以上咧，就開始唔同晒啦。去到5000轉以上咧，就完全另外一個世界添。
行到啲山路咧，加埋啲排氣聲咧，好似好憤憤不平咁啊！車成日都覺得係咪？放喺呢啲咁樣嘅路上高咧，佢永遠都係喺啲好低轉裏面工作啦。嗰啲聲係咪調校喺高轉嘅時候先出嚟啊嘛？頂住個喉嚨咁樣好似。頂住喉嚨。喂，但係佢嘅 comfort 咧，即係當然佢而家係擸埋成組嘅 driving mode 去控制個波箱啦。我見佢都唔係好遠跳上去4波嘅啫喎。因為佢呢個排氣咧已經係做咗高性能嘅改裝啦。如果你將佢夾硬壓到太低轉數咧，佢真係可能會表現得更加唔暢順。咁所以點都要俾翻2000轉俾佢啊！咁你夾硬壓到佢1000零轉，即係好似普通嗰啲私家車，S Class 啲 V8 咁啊！我哋經常有1000零轉行車，咁佢好辛苦啊！2.6米幾嘅 wheelbase 長車頭。難唔難搞啊？呢條路？喂，其實個 wheelbase 係短嘅，2.6米幾，即係等於一架 Corolla 咁上下啫，個 Civic 咁上下啫。咁最主要係個車頭長，我哋坐得厚，咁就需要適應咯。但係因為我哋而家車速又慢啦，睇成個電軚基本上佢係對你個助力咧，其實係當面嚟咗軚盤嗰個 feedback 感覺嘅。所以我諗就軚感暫時俾唔到咩 comment。我都有咁嘅感覺，所以頭先一上車就 check， 係電軚喎。可能開到好快嘅時候，個電軚收細咗佢嗰個助力啊，咁然之後嗰個軚感先會走出嚟。但係頭先我見到你咧喺山路揸嘅時候咧，你同軚都成日都要修正喎，都要。係咧，未係好習慣嗰個視野，其實應該係話，即係個視野坐後咗咁多。其實我諗係心理問題，個理性話俾我聽係咁樣，但係因為個視覺同我哋平時揸車嗰個位係唔一樣咧，咁就緊張咗咧，就變咗捉頭軚捉得緊咗啦，就會有啲修正動作會多咗啲。而家好似好翻啲啦。不過難怪其實頭先我哋都度過咧，正車頭 A 柱去到泵把邊都超過2.1、2.2米啊，即係差唔多一半喺車頭嗰度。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坐得好後？我哋亦其實又唔係好近碌。係啊，唔算啦。相對於嗰啲小跑車啊、Roadster 嚟講，其實我哋座位係同個後轆都有少少距離㗎。總的來講咧，就係呢架車頭又好長，個 wheelbase 手翻咁上下長。呢個車頭長嘅問題咧，即係今日喺石澳度，就算係我哋都要適應。係啊，更何況係嗰啲可能比較少揸唔同種類嘅車嘅人。係，我聽聞啊，我好多人買咗之後成日唔敢用，因為佢覺得有啲地方，哎呀呢啲地方啲路唔夠闊，我不如唔好揸啦。久而久之啊，不如賣咗佢，揸得咁少。其實係好用慢嘅，當我轉數扯到去5、6千轉，加埋啲聲音嘅時候，嗰種爆裂嘅感覺咧係好勁嘅。其實你係忍唔住踩落去嘅感覺。但係咧架車本身係因為真係個重量集中比較喺後邊啊，咁所以單靠兩碌去 grip 咧，我突然間嘅扭力咁大咧，係有少少好似唔係好聽你話啊，有啲唔臣服嗰種感覺啊。所以我一路都好中意 SLS 用呢副計襯呢個車架，唔易揸得快嘅架車，好老實。佢教 Sport Mode 個軚唔會特別好明顯嘅，可能2010年都唔係咁着重呢一種嘅感覺。係啊，我覺得主要係教呢啲 mode 咧，都係同個油門同個波箱反應嘅關係多啲。通常你覺唔覺得咧？呢架一出嚟嘅時候咧，大家都唔覺得佢係 Supercar 類嘢㗎。可能 Benz 喺呢架車之前嗰20-30年太過成功塑造咗一個舒服嘅形象啊，所以就算佢出架咁辣嘅跑車咧，啲人都仲係覺得佢係一架豪華型嘅車，多過係一架實力型戰鬥型嘅車。所以點解嗰陣時啱啱出咧，香港有賣咧？當然，大概好似冇記錯係360萬左右啊。咁好多人都話：哇 ，Band 跑咁貴嘅咩 ？Band 跑係啊，咁因為同期嘅458 Italia 拉里啦，480萬左右，911最勁嗰部 Turbo S 320萬左右。我唔係話佢個價錢錯，無論係當年試或者今日再揸，我都覺得佢係應該入落去 Supercar 嗰個級別嘅。縱使佢唔係 Supercar 大家好常接觸嘅中置引擎嘅佈局，但係你睇佢成個理念，根本上做嘅方法同諗嘅嘢就係我要做一部 Supercar。
不過我用 SL 嗰個形態去做啫嘛。車身真係堅闊嘅，1.9米幾都未計，嗰個倒鏡都已經。你頭先嗰句咩啊？同而家電車差唔多。係啊，同電動車差唔多呢 size。喺當其時嚟講係偏闊嘅一個車身嚟嘅。但係你話今日喺石澳道揸係石澳道的，而且確唔係佢嘅主場，但係我又唔覺得佢唔靈活嘅喎。你感覺如何？石澳道咧，俾我感覺就係窄啦，因為揸慣大帽山啦。呢個車揸到上嚟，我又覺得又冇想象中咁難搞喎。嗱，尤其是當我哋去到停車場泊車嘅時候咧，我覺得扭入去嗰啲車位度，其實架車唔係好大。唔知點解我哋視覺上就覺得，哎呀個車頭好長啊！其實係因為佢放棄咗嗰個車尾箱同埋後邊嗰排位啊。係，所以其實個總長度唔係長得咁交關嘅。個 wheelbase 亦都唔係長得咁交關。係，所以泊車其實好易泊嘅。但係當然咧，泊車之後上落就有啲困難。你要預啲位開到門，雖然佢又唔係拋得好開嘅，但係你總得要預啲位咯。我唔知點解咧，即係呢副 M159嘅機器咧，俾我嘅感覺係特別兇猛啲。可能係配喺呢個車體嗰度啊！即係當然佢搞過嘅嘢，除咗頭先我哋提過嘅 drive 芯唔同咗啦，嗰個排氣個位又做過啦，個成個 valve train 都唔同咗嘅。係啦，成個 valve train 都唔同咗啊！所有嘢都係高性能 approach 嘅。就算3000零轉，佢都好似好勇猛咁嘅感覺。實際上佢有成7000幾轉嘅，包括佢後期仲有一個版本係 Black Series， 係去到8000轉嘅直頭。所以如果你講力量咧，我覺得呢架車咧，絕對係2010年嗰個年代躋身 Supercar 行列嘅。唯一可能有啲人覺得就係架車，如果喺相對於同期，可能重咗少少，個車體大得滯，令到啲人從數字上去推測，就係覺得架車其實唔會好似中置 Supercar 啲咁靈活咯。我諗係形象問題。自從有咗中置之後咧 ，Supercar 陸陸續續用咗 MR。慢慢形成咗個形象啊！即係你部 engine 仲係放喺車頭咧，你就係落後啦。即係等於今時今日，你架車仲有部 engine 咧，你就係落伍啦。哇！聽下啲後聲咧，我有啲明喎，點解 GT3 係用呢部計？真係有啲明。佢個 engine 嘅表現同埋力量咧，你全唔需要去懷疑，呢個絕對係 Supercar 嘅級別嚟嘅。純粹就係第一，佢係堅持用翻 FR 啦。第二咧就係無論佢係幾咁性能取向啦，佢都冇放棄佢嗰個舒適啊、靜音啊各樣嘢啦。咁所以咧，你感覺上就覺得佢唔夠辛辣，可能就係因為咁嘅原因，令到嗰啲揀 Supercar 嘅人咧，就未必會欣賞佢呢個咁斯文啊、咁舒服嘅一個形象。你諗下，我哋由九龍塞隧道過到嚟石澳都幾長嘅路線，車又多啊馬路，我見你就揸得好輕鬆啦。市面上都有好多啲咁樣嘅500-600匹、600-700匹嘅車用雙離合咧。係啊，佢哋好多時候傾框框咁樣。係啊，特別係快快慢慢、慢慢快快咁嘅時候，塞車嘅時候傾框框。係嗱，佢就係冇呢啲咁嘅聲啊，冇呢啲咁嘅聲，究竟係一件好事定係一件唔好事咧？市場上嘅策略有時真係我哋係會唔明白嘅。你以為覺得我呢個係工程嘅好高造詣嚟㗎？因為咁大馬力、咁高扭力嘅 engine 同埋波箱配合到塞車嘅時候都咁舒服。係啦，係啦。結果就係因為呢個咁嘅舒服咧，就挑唔起嗰啲人嗰個興趣。喂，呢個唔夠辣喎，可能係呢個 powertrain 放喺呢個車架上高，嗰個完整度啊，嗰個合理性咧，遠遠係好過 G63好多。G63係真係 market 計算出嚟。好多人需要，好多人覺得型，好多人覺得要買嘅一個產品嚟嘅。呢個初心就係我要重現 SL， 就用現代嘅技術去再做一步出嚟。所以頭先我哋睇個 Tower Bar 咧係冇噶嘛。係啊係啊。但係佢用嗰個橫梁已經係做咗 Tower Bar。因為兩個 shut tower 中間普通車咧就需要放好多機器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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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所以焗住咧就喺上高搭條巴上去做支撐啦。佢根本上就唔需要，嗰度冇嘢擺嘅。於是乎咧，佢就用一條好長嘅鋁通咧，將兩個 Tower Bar 咧直接將佢連成一體，夠晒好力。係啊，但係我就唔係太明白點解呢架車只係做咗短短5年就轉咗 AMG GT 咯。即係以一部都叫做係代表 SL 呢個系列重生嘅一個產品。啊，當然 AMG GT 其實都係 SLS 發展出嚟嘅，只不過就再 nimble 啲，容易啲用。
即係起碼道門就唔使成日冚親頭啊。即係呢個樣咧，實在係太過討人歡心啦！尤其是你中意成個汽車發展文化，見到嗰個歷程咧，你見到呢架車，你一定係好開心嘅。但係喺實際使用上，你又發覺其實有好多地方係唔方便。係咁所以幾年之後咧，就將啲唔方便嘅嘢冚唪唥就變翻合理化啦。係啊，變翻合理化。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即係呢類車已經冇啦。呢架車嘅二手價咧喺歐美咧唔算特別平嘅喎，都有成百萬。當然睇狀況啦，有啲70幾萬、80萬都有嘅，但係過百萬嘅都唔少嘅喎。啊，唔係 Black Series 就講緊 Black Series 就更加罕有啦，因為 Black Series 好似做得幾百部啊。但係 SLS 連埋 SLS 開服，咁就大概1萬零2萬部啦，未有一個好準確嘅數字。咁但係講翻呢架車嘅二手價咧，而家應該係最低潮嘅。通常我哋見到啲車都係去到呢個時候嘅價錢係最低嘅。係。咁然之後咧，個別車種啦，有啲就會繼續係每況愈下啦。但係有啲咧，啲人發覺佢真係越嚟越好啊，慢慢嗰個價錢會上翻嚟。咁我諗呢一架咧，其實應該係受得起呢個考驗。係。有時有啲情懷咧，好似粒小種子咁啊！你擠咗個土壤，你見唔到佢喎。某段時候咧，直頭你覺得係死咗添。其實我係想同你傾下呢粒小種子，好似有少少萌芽咯。係啦，冇錯。因為佢出嘅時候咧，我覺得哎呀，佢都係抄以前嗰架 Going 啫。係啊。但係呢架車當佢有10年、有20年嘅時候咧，舊嗰個 Going 咧就已經離開大家太遠。可能你只喺博物館裏邊先會見得到。係。而呢一架咧就喺市場上裏邊係真係可以接觸得到。係。咁個價值就會上翻嚟。所以點解今次我哋試一架唔係真係咁舊嘅車？咁其實我哋間中都會做下呢啲嘅。咁大家又不妨俾下意見。有冇啲10零年嘅車又想我哋揾嚟試下？你覺得好有話題啊？咁就不妨留言講下，你想我哋揾下啲咩車嚟試啦？唔使下都20-30年嘅啊！特別係而家天氣好熱咧。揾啲有冷氣充沛嘅車好緊要啦！10零年嘅車咧，啱啱好就係考驗大家眼光啊！係啊係啊，邊啲係黑馬咧？係啦，不如我哋整個黑馬系列啦，有啲將來係會紅得起嘅，大家覺得，大家整出嚟，我哋又研究下，跟住又試下揾下啲車。好啦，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嘅，就撳個 subscribe 掣啦，撳埋通知鈴鈴啦。另外仲有我哋嘅 Facebook、IG、comment、like and share， 多謝晒啦，好冇？仲有多謝我哋嘅會員。係啊。